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皮哥仔，我係秘書，係用秘書，用秘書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咧，我哋最主要係同大家介紹一個 Apps，因為之前唔係好多人想玩可以裝埋蘋果手機嗰啲 Apps 咩？嗱，之前我哋亦都有嘅，但係裝翻手機咧都係唔係好穩陣嘛，播唔到，即係有啲唔穩陣。咁我哋而家揾到一個 Apps 啦，呢個 Apps 咧有咩特點咧？佢係支持到我哋嘅蘋果手機同埋 Android 手機嘅，但係冇手機嗰啲版本限制嘅。之後咧，佢係一個 Apps 入邊睇所有嘢，就係你一個 Apps 咧，佢係直接睇埋你哋想睇嗰啲嘢。之後呢個 Apps 咧可以睇到嗰啲 N 加、D 加、H 加，同埋 AP 加、AP 加。之後咧呢四個 Apps 咧，佢咩特點？就係我哋呢個 Apps 可以做緊，你可以自己選擇嗰啲字幕，就係譬如美版嗰啲劇啦、電影啦，我哋可以教埋我哋中文字幕或者越南文或者泰文呢啲字幕。係你正常嗰啲其他盒仔係做唔到呢個功能噶嘛。係，然之後我哋呢個盒仔仲有嗰啲直播，就係大家仲睇嗰啲廣東話嗰啲足球，仲有英文嗰啲 TN 嗰啲，仲有 SK 嗰啲 sports 呢啲，全部都有嘅。係，我哋呢個 Apps 咧仲帶埋匯播。匯播係咩咧？就係我哋而家比賽明珠播緊嗰啲前7日嗰啲匯播，呢啲全部都係記錄嘅。係啦。咁其他國家有冇嗰啲電視回播啊？其他國家日本啦，呢幾個基本係有嘅，但係唔係全部都有嘅。哦，咁多啊？係啊係啊。咁好多老人家中意睇嗰啲粵語啊、粵語嗰啲片有冇？有廣東話配音呢啲韓劇、歐美劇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哦，都有。係，仲有我哋大陸呢邊嘅電影、電視劇嗰啲綜藝、動漫呢啲全部都係帶埋嘅。呢個 Apps 可以講啦，你想睇乜嘢，基本都可以滿足到嘅，係啦。哦，咁我 iPad 可唔可以咧？蘋果嘅 iPad 可以啊，你係即係手機設備啦，你係蘋果手機或者係蘋果平板、Android 平板、Android 手機都可以直接幫你裝埋嘅。咁就係全部都得。係啦，即係咧，我哋呢個裝緊都係好方便嘅，大家可以加翻我哋微信網嗰啲資料。如果你想裝嘅話咧，我哋直接遠程教你 update，你唔使過嚟配合都可以嘅。咁可唔可以話你先 send 段視頻俾我睇下嗰個係咩樣嘅咧？可以㗎，因為呢個視頻咧，我哋嗰啲平台文唔方便展示。大家如果想了解再多啲嘅話，可以直接加你微信，我哋 send 一段資料俾你睇。如果你啱嘅話，我哋幫你整緊。呢部係我哋嘅 Lenovo 12.7無三影嘅平板。呢部平板嘅特點就係大家可以煲劇集、睇電影，跟住睇嗰啲電視台啊，跟住大家做啲文書處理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嘅。頭先講嘅啲 Apps 咧，我哋都係跟機會俾大家裝埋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免費安裝係嘛？免費安裝係就啲文書處理 Apps 啊、電影啊、劇集啊、N 加 D 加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係。仲有冇其他嘢送啊？有，跟機會送晒呢啲配件嘅保護套，跟住呢個係耳機 keyboard 滑鼠，呢個係一套嘅，仲有一支筆，呢啲都係跟機會有送俾大家嘅。咁呢個幾多錢咧？呢部我哋之前係賣1650蚊嘛，但係依家啱啱開年嘛，做一個特價嘅活動，係就係平100蚊，1550俾到大家。正版啊，或者其他好多電視產品而家攞貨嘅價錢都係貴咗好多啊，但係而家仲平100蚊俾大家，好優惠㗎啦。係活動時間有限制㗎喎。係。好，非常好。而在多謝大家支持。係。咁第三個產品咧，就係俾大家介紹一下呢個創維個音箱。係呢個係佢大品牌嚟㗎。創維大牌子嘅。係啊，而家呢個牌子都係好出名㗎啦。即係咧，佢而家做緊呢啲音箱咧，佢有咩功能？我哋之前唔係有一隻係比較大啲嗰隻咩？我哋呢個世界咧係佢呢個係做到粵語音功能嘅，就係佢可以支持到語音點歌。語音點歌都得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可唔可以試下？OK 啊，俾大家試下。我哋撳住呢個劉德華。哦，即刻就出啦！咁如果我要第三首咧，17歲就同我今年嘅年紀差唔多。17歲係講我差唔多。係，跟住第幾首咧？我要第一首嘅。
第一首。哦，即刻就可以加入咯，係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可唔可以切歌咧？可以。切歌。係咪？睇下。哇，咁勁！冇錯。咁如果我要大聲啲咧？我唔識講。音量調到50%。哦，都得嘅喎。係啊。哇，咁勁嘅。係。音量調到30。係啊，呢啲功能咧全部都可以做到智能嘅，就係唔使你手動過嚟呢度喐啦喐啦喐啦，係比較麻煩啲噶嘛。裏邊嗰啲歌會唔會自動更新咧？會，我哋呢個一般係做到一個星期一更新，基本一個星期之內嗰啲歌咧全部都會 update 入去嘅。哦，咁我自己試下。好啊。等我點一首用背脊唱情歌。哦，真係有啊！冇錯。第一首。切歌。哇！即刻有啦。係啦，仲有咧，我哋呢個可以做到調音，大家可以跟住自己嗰啲音色啦，可以自己搞嗰啲 bass 勁一啲噶啦，或者高音嗰啲啦。哦，呢個功能嘅話，我唱歌嗰啲音唔好嘅話，我可以溝。係。咁如果我要睇戲咧？睇戲呢個，如果大家想要睇戲嘅話，大家可以先同我哋講嘛，即係咧我哋將嗰啲開心 Apps 啦，裝埋呢個平板，係裝埋呢個裝埋呢個卡拉 OK 裏邊。哦，都可以嘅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呢個芒咁細，我睇得肯定唔係咁舒服啦。咁可唔可以送條 HDMI 線俾我哋咧？咁你可以學一定得㗎啦。我哋送一條 HDMI 線俾大家之後咧，大家如果想睇電視或者因為覺得呢個屏幕比較細啲嘛，我哋直接插住，直接投射你個電視或者你其他嗰啲熒幕設備上邊嘛，咩都得。就係用一條 HDMI 線，跟住可以直接投射電視，就相當於一個電視盒子咁樣使用啦，係咪？係啦，仲埋帶埋卡拉 OK。咁平時仲可以做埋喇叭。係啊，我哋過年啦，聚會啦呢啲，有呢個嘢係比較方便啲啊嘛。全部都得嘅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裏面有好多嘅，仲有賓利啊。大家想聽咩歌，唱咩歌啦？呢邊基本都係全部有埋嘅，廣東話、韓文、日文、歐美嗰啲風格都有嘅。兒童歌嗰啲都有。係啦。英文。咁呢個真係好齊全。咁兩個 size 係點樣賣？呢一個 size 咧係活動價錢1580蚊。哇，1580蚊係咪？係。呢隻大隻啲嘅咧？大隻啲嘅話係1880蚊。點解呢隻貴一啲咧？第一係 size 嘛，第二咧係佢個電量會更加耐啲，第三點就係佢嘅音色會更加清楚，同埋啲低音啦，呢啲效果都會勁一啲嘅。咁呢個如果你帶出街嘅話，唱歌嗰啲聲音就會更大啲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冇錯。但係我比較中意呢隻細細個嘅，因為細細個嘅話，我拎出街旅行啊，或者就算我喺英國啊、帶出國啊，擺喺篋裏邊都係比較細啲，比較方便啲咯。冇錯。就睇你個人需求，選擇你自己中意嘅款嘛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幾款充電寶，因為從3月份開始咧，大家呢啲充電寶如果冇呢啲 QR code，冇呢啲二維碼咧，係上唔到飛機㗎啦。呢個係而家唔止要3C啦，3C 呢個一定㗎啦。3C 之外咧，仲要求要有呢個 QR code，因為呢個 code 咧，我哋可以直接掃呢個 QR code，直接睇到嗰邊呢個充電寶嘅所有呢啲 Max 消息啊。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充電寶嘅圖片啦，呢啲品牌名啦，呢啲登記咩時間啦，仲有嗰啲充電寶嘅嗰啲3C 認證呢啲文件，全部可以睇到嘅。係。咁呢幾隻嘅話係咩價錢咩質素咧？第一個充電寶咧係我哋呢個石墨烯嘅，係呢個就我哋充電呢個就係我哋充電咧唔會咁熱，同埋呢個唔會辣手。呢個咁薄。係5000毫安超薄嘅。哇，咁俾隻好薄身喎。係啦，我哋用呢個充電係非常方便噶嘛，唔會遮住你嘅手，咁戴住都係超級方便嘅。係愛馬仕層而家比較 hit 嘅。帶呢啲動畫嘅，係，然之後呢個除咗充手機之後咧，可以充我哋嘅耳機、手錶，係啦，之後咧可以帶埋啲超市。再係我哋除咗無線充之後咧，仲可以插線充，呢個大家跟住自己需求嚟，可以自己選擇嘅，係功能都係帶埋嘅。呢條線係 Type C 㗎嚇。係啊
Type-C 嘅。大家如果想大家用嘅 Lightning 都係我哋都可以揾到俾大家嘅。 OK，冇錯。呢個價錢俾到大家嘅優惠價咧係呢個價錢，超薄嘅5超毫安嘅呢個， 150蚊。係超抵。 OK，呢個係我哋1萬毫安嘅嗰啲充電寶，有磁吸充，係可以充耳機、手錶、手機都可以嘅。哦，都係3合一嘅係嘛？係3合一，都係有 QR code，有3C，上飛機冇限制嘅。哦，呢個仲帶有2條線係嘛？係跟住有2條線就可以同時可以充3個設備。哦，呢度有一個，跟住呢個俾蘋果手機啦，呢度俾嗰個 Android 機啦都可以嘅。係同埋呢個 QR code 都係支持掃碼嘅，嗰啲資質啊、證書啊，全部都可以睇到嘅。係咁我睇呢度有個支架好方便哦，你平時可以倒喺嗰度玩手機都得。係就大家充電嘅時候可以咁樣擺喺台面上邊，或者打橫埋煲劇啊呢啲全部都得。同樣咧，呢個都係有嗰啲充電嘅動畫嘅。呢個款嘅充電寶俾到大家150蚊。哇！係咁呢個1萬嘅都係150蚊，呢個5000都係150蚊，咁我肯定係買呢個啦。但係呢個都係超薄㗎嘛，呢個係食物可以除質嘅。哦，呢個就係薄身啲嘅。係啦，超薄嘅。哦，睇大家中意咯。係啊。咁呢只咧？呢只2萬，呢個 size 就比較大啲啦，因為佢可以一次充滿，就可以充滿4次電，係俾手機充滿4次，所以話 size 會肯定大一啲噶啦。同樣都係有2條線嘅，一個俾 Android，一個俾蘋果，都係有 QR code，有3C，係。即係攞上手嘅話，係確實會比呢隻重啲哦。但電池應該係大啲，所以先重啲咯。係。呢個幾多錢咧？呢個嘅話係180蚊，180蚊。2萬嘅充電寶。哦，係。好。今期又話就係同大家介紹呢幾個產品啦。我哋以後用嗰啲新產品咧，都會第一時間 update 到呢個頻道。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話，可以俾我哋一個訂閱，去第一時間收到呢啲update 產品嘅最新消息嘅。或者都可以加我哋用美斯頭先指嘅位置，加我哋嘅微信啦，我哋嘅微信有晒嗰啲新嘢，都會發晒嗰啲朋友圈啊，或者發晒嗰啲資料俾大家睇啦。冇錯，咁我哋今期到呢度啦，大家拜拜，下次再見。